睇我呢份稿啊，寫咗好耐㗎啦。咁你覺得點啊？唔壞之。嚟啦，話俾我聽啦，你覺得點啫？哎呀，唔好阻住人哋讀啦，人哋就係讀完㗎啦。喂，你諗住幾時寄份稿俾編輯啊？編輯啊，而家唔寄㗎啦。唔寄？點解唔寄啊？我都唔知佢哋會唔會中意。你寄啦，我覺得佢哋一定會中意㗎。你真係咁支持我？你唔好講大話嚟氹我啊！你唔信我啊？哦，梗係唔係啦，我點解唔信你？你信我嘅話，就快啲寄去俾啲出版社啦。好啊，咁我就寄啊。咁我就喺度等你本書出㗎咯好啊，有你咁支持我，我知道我今次一定得㗎。睇下你咁論盡，你冇咗我都唔知點算。所以，我一定唔會俾你走㗎。唔俾我走，你照顧我一世啊？會，你肯我一定會㗎。等我第時做咗大作家之後，我哋搬去一個清清靜靜嘅地方，過返啲無憂無慮嘅生活。你話點啊？好啊。咁你真係答應嫁俾我咯喎？邊個應承嫁咗你喎？你咯，你連戒指都收埋喎。戒指？咩戒指啊？你揾下你個袋。咦？點解？你覺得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唔通上天真係照你我哋兩埋一齊？梗係啦。其實我而家寫呢個童話故事，入面美麗動人嘅公主，就係你。咁嗰個公主會唔會同佢嘅愛人有個快樂嘅結局㗎？梗係會啦。乜你咁老土㗎？而家啲人唔係中意寫悲劇嘅咩？講個真實啲啊嘛。不過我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快樂嘅結局嘅。我都一直相信㗎。